你知唔知鬼肉係咩味？香到不得了。為咗養活3歲嘅仔同殘廢嘅老婆，我做起咗魔鬼皮整肉餅嘅生意。但隨住錢越搵越多，啲鬼反而越嚟越唔驚我，甚至開始對住我流晒口水。終於喺嗰晚，有一隻鬼咬住咗我個肚。我魔鬼皮整肉餅賣已經有2年，通常1個禮拜搞一次，用爪藥勾住，就地碌2碌，紙鬼就會變咗做紙羊。呢個時候用少少童子尿或者口水噴落紙鬼塊面度，佢就變唔返原形。呢種羊肉冇煎味，甚至仲帶住死者生前贈菜香、果香、奶香或者古龍水味，比西北嚟嘅洋貨正得多。但碎整成羊肉餅，即係叫鍋盔嗰重小食，味道真係一絕，肥瘦均勻，健康美味，食一啖就成世都記住。我啲羊肉供不應求，簡直係當代宋定伯。我手頭上有3個固定嘅小食檔路貨，每個月搵嘅前幾本夠一家人開支。不過有一點，鬼變出嚟嘅羊只可以喺夜晚洗乾淨處理好，如果朝早先殺，太陽一曬，成嚿肉就會臭晒，所以貨量有限。前幾日同我路貨嘅檔主盧柳話想開鋪想加貨，只要係我嘅貨，你有幾多，佢肯出高1倍價錢全收，甚至可以先俾10萬蚊誠意金我，即係預付貨款，等我送咗貨再喺入面扣錢。我係有啲心動，因為個仔就快讀小學，入學前嘅準備同培訓班全部都係錢，但諗起師傅嘅話，我最後都係拒絕咗。做魔鬼呢行係喺陰質嘢入面揾食，自然有規矩。第一，捉鬼只可以捉老鬼，唔可以捉新鬼。通常新死嘅鬼好大勁，未必鎮得住，特別係嗰重橫死嘅，怨念大，好難搞，掂唔得。第二，要定期換地方，呢樣就好似臨場輪流斬樹咁，唔可以捉住一個地方立到盡，費事被嘢盯上。我要照顧前妻同5歲嘅仔，唔可以黐開呢個城市，所以唯有捉少啲，但啲錢真係唔襟使。今晚運氣好好，我喺一棟舊寫字樓嘅電梯槽旁邊捉到一隻好肥美嘅鬼，鬼肉賣咗5000蚊，我攞住一疊錢，熟門熟路咁返到以前個家。雖然同前妻黐咗婚，但出於某重默契，屋企門我輕輕手開門，地下啲鞋亂糟糟，我低頭一睇，地下多咗雙三寶嘅男人新鞋，嗰重難堪同憤怒一下子由心底衝晒出嚟。黐婚都只不過係2年啦，我下意識握緊支走羊鈎。呢個時候見到廁所入面有個細細個嘅身影行出嚟，淨係我個仔小瑞。我下意識先越過佢望望後面，細路仔筍門未閂埋，容易見到污糟嘢而生病。我做呢行商，天寒地損腹部，好容易帶埋啲嘢返嚟。好彩後面乜都冇，漆黑嘅樓梯轉角只有一隻野貓貓喺度，眼定定望住我哋。我向個仔招咗招手，個仔定定咁望住我，唔喊亦唔鬧，然後轉身去廁所攞咗個樽出嚟。個仔有輕微自閉，一直做緊康復治療。我見到個仔半夜3更赤腳行路，心入面團火就係咁冒出嚟。前妻係咪有咗男人就唔理個仔？但在個仔面前，我唔可以發火。我忍住氣，快步先行過去，踎低幫個仔着反對門。5歲嘅細路，瘦到好似紙雞仔咁，但他生得好靚，好似洋娃娃咁大對眼同長睫毛。個仔好似平，伸手俾佢啱啱摸嘅童子尿我，仲係暖手嘅。呢樣係捉鬼嘅好架生，亦係我同個仔之間嘅小秘密。我細聲同個仔講咗陣嘢，佢好似聽到，又好似聽唔到，冇乜大反應。我好耐性咁彈佢叫爸爸，佢只係呆呆咁望住我。仔啊，想唔想同爸爸去踢波？爸爸踢波最犀利。佢睇落眼皮有啲腫，面色咋黃，我有啲心痛，伸手摸下個仔塊面。呢個時候房入面傳嚟前妻叫個仔嘅聲，我驚撞到正會難堪，錫咗個仔一啖，就轉頭行出去。舊式嘅樓梯樓，走廊盞燈閃下閃下，呢種舊樓除咗租金平之外，就冇其他優點。我賴低咗帽邊，伸手抹咗一下眼，都係命。同老婆大學畢業嚟呢度打拼，佢頂住屋企壓力，幾乎同屋企斷絕關係，都要嫁俾我呢個窮。但可惜我只係一嚿廢柴，用盡晒所有積蓄，結果買咗層爛尾樓，
成世人就咁閘咗入去，前途冇晒，嘈交黐瞓。我車禍毀容，佢失明失業，我哋好難再好返。上一次我偷偷地嚟睇老婆，佢正喺度同外母打電話借錢，小蕊需要做康復治療。電話個頭外母好似勸佢返去，佢沉吟住唔出聲，最後只係問咗句外父身體好唔好。收咗線之後，老婆沉默咗好耐。客廳一直喺度砌積木嘅個仔抬頭，啱啱好見到我。個仔完全冇情緒咁突然，叫咗聲爸爸。老婆坐喺梳化度笑咗一下，一喐都唔喐，同個仔講冇爸爸啦，爸爸唔要我哋啦。我心口一痛，差啲忍唔住行過去。下一秒，老婆狠狠咁抹走眼淚。我哋都唔要佢，永遠都唔好見佢，亦都唔好諗佢。小蕊應承媽咪。冇爸爸，小蕊一絲不苟咁砌住嗰塊已經夠晒嘅拼圖，重複咗句冇爸爸。我嘅腳步停咗喺原地。前妻係個好驕傲、言出必行嘅人，所以就算我哋當初只係鬥氣嘈交話黐婚，最後都係黐咗。我幾愛佢嘅獨立，又恨佢嘅自主。就算佢而家硬盲咗，都更加唔會俾我去憐憫佢。但佢需要錢，我亦係由嗰陣開始捉鬼賣肉嘅。我將啲錢以社區同殘疾人關愛名義裝入信封，放喺鞋櫃上面。捱過咗最開始嗰段日子，生活好似開始返正軌。我知道前妻肯定會有自己嘅新生活，而我又變到鬼五馬六咁。我阻止唔到佢追求新嘅幸福，我唯有對個仔好啲。諗起臨走前見到張課程表，個仔嘅康復課又要續費啦。我咬牙冇返租屋處，想再搵多啲錢，一個禮拜做多一單就做多呢一單，應該冇事嘅。行出屋苑後門，兜過個仔間幼稚園嗰陣，我呆咗一下。側門十字路口飛住啲燒到半灰嘅名字，樹蔭下面一個成島形嘅陰影，一半貼喺地下，一半震騰爬起身，支支破碎嘅手法力想捉住每個經過嘅行人。哇！呢個係被車撞死嘅鬼，佢半邊身已經冇咗，仲喺度唔甘心咁呵叫。還死嘅鬼入唔到輪迴。一係做孤魂野鬼，一係揾替死鬼。呢隻新鬼正憑住本能揾緊替身。一個抄近路嘅快遞哥仔踩過，咔嚓一聲，又將佢條頸剪咗落去。呢種鬼喺條路見得太多，就算變咗做樣都唔完整，出肉術起碼少廿斤，唔划算。我正想走，就見到嗰支鬼塊面，竟然係佢嗰個蝦我個仔嘅曳細路老豆。高見呢條衰友本身係個小檔主，有一日突然跑嚟問我係咪有賣羊肉嘅門路，我否認之後，佢就開始暗中試配。後來等佢發咗少少財，開咗鋪，買咗車，我老婆對眼又盲咗，佢更加係幸災樂禍，成個人囂到上天。前日放學，前妻帶住個仔行得慢咗少少，佢就搖低車窗鬧鬧叫，慢咗啊，見唔到有車啊。前妻低頭捉住支慢工竹，係咁道歉。佢見狀痴笑一聲，好大聲咁講：仔啊，早叫你轉校啦，非要喺度讀，條街咁窄，成日爛電單車，揸車幾唔方便啊！你睇下，都係啲咩人先喺度動啊？你喺度學埋一身窮酸氣，學慢人行路啊！嗰日傍晚，我想搵佢傾下，點知未見到佢，就被佢兩個飯店伙計喺熊仔打咗半個鐘。估唔到佢竟然死喺呢度，我冷笑一聲，就係佢啦。我攞出羊籠同爪羊鈎行過去，高見半邊身仲黐喺地下，一定要拔翻起先可以脫黐地氣。我攞出支洪七公，並鏟開始鏟佢下半身。佢起初察覺有西人行近，但起個網咁衝過嚟噶。等佢睇清楚係我，明顯呆咗一下，陣涼氣都未到我塊面，我先發制人。一鏟落去，拍落佢額頭，跟住直接扯住佢頭髮，一下一下咁撞落地，地下係佢殘留嘅血肉碎屑，撞到佢成面都係呢啲叫摔煙雲，同鯊魚一樣，先將紙鬼摔到散暈，佢就撞唔到怪，佢始終係紙身鬼，力氣幾大，我開始念咒，六冇六幾，邪鬼自治，命藏物，逐例避風，要我供奉邪鬼轉魂。高見成身發抖，開始求饒，哥哥，好大哥，你放過我啦！我眼大睇過龍，我唔揾你做替身啊！知自己眼麻啦，我稍微重手，佢啱啱抖反啖氣，
我冷笑一聲，反手一扣，沾咗朱砂嘅兔羊城猛咁勒住佢把口。與此同時，爪楊勾一掃，將佢殘破嘅下半身脫黐咗地面。高健藍幽幽塊面開始扭曲，寫對眼嘅眼袋瞬間變紅，眼神充滿驚恐同怨恨。佢開始用盡全力掙扎，發咗癲咁想掙脫，但嚟唔切啦！我翻手一抌，將紙鬼狠狠碎頭先沾咗鬼氣嘅地下。高健身體蜷縮埋一堆，慢慢變咗做紙半大嘅羊。我打開個仔俾我個膠樽，嘩嗱嗱將半樽童子尿淋落佢塊面度。然後翻晒一個土柱，紙人就去咗我膊頭，成個過程唔使3分鐘，新貴都唔過如是啫。我將紙人帶到平時踎開嘅橋底，攞水洗咗下手，被高健火計打斷嗰條腳仲隱隱作痛，將岸邊塊石板淋水洗乾淨，就可以開始殺羊。橋底一片漆黑，只有河水嘅反光同遠處路燈啲微弱光線。解開用香灰水浸過嘅布袋。我呆咗一下，高健個身變咗做羊，但個頭仲未係。佢震騰騰咁望住我，冇所謂啦。我伸出手將佢抽起，粗魯咁喺石板度。呢種鬼羊唔使放血，只需要剝皮。可惜鬼係冇痛覺嘅。聽講你個仔成日喺幼稚園打人，專門蝦我哋小瑞呢啲冇爸爸嘅細路。我一刀劃開羊髀，將一根香火管插進羊皮嘅吹氣窿。我個仔被你打咗咁多次，佢媽咪揾咗你幾多次？你話係細路之間玩下啫，話我個仔有病，仲打算說服家委會同學校，叫我個仔轉校。我伸手整熄啲香火，點燃咗嘅嘢香氣順住吹氣窿抖入去，羊皮慢慢脹起，高健塊面開始扭曲，口入面發出呵呵聲。我手快快一度劃開脹起嘅羊皮，由個肚度一撕，剎那間成個羊身嘅皮，除咗塊面之外，連埋啲鈎一齊脫落。你仲同你個仔講，罵人同傻仔都會傳染，叫啲小朋友唔好同我個仔玩。你講得啱啊，係會傳染。我伸出手撳住紙羊條頸，準備一刀將佢個頭斬落嚟。點知就喺呢個時候，高健個頭猛咁一轟，開口咬住咗我指手。我避得快，但都係被刮到一下，手背劃出一道血痕。高健即刻一個翻身半掛喺石板度，佢拖住剝咗皮嘅羊身，好似一條蜥蜴咁，死死咁盯住我，撞到硬嘅。佢原本想走，唔知點解聞到我手背啲血，突然停低，扭曲塊面，突然露出詭異嘅笑，膊頭聳起，竟然向住我爬過嚟。揾死！我將手上啲童子尿全部搽喺手度，徒手就去捉高健，憑住積落嚟嘅銳氣同技巧，最終高健都係變反做一隻羊落入我手，出咗50斤肉。通常飯店都係凌晨4點送菜，我拎住高健去到佢哋餐廳門口，將一袋羊肉放喺門口嗰堆菜入面，自己屋企嘅肉自然要分返俾佢屋企人食下，剩返40斤，1斤90蚊，賣咗3600，夠個仔上24堂課，一個禮拜4堂可以上1個幾月啦。我稍微鬆咗口氣，呢個時候先發現手背沾咗童子尿嘅鬼牙印嗰度，竟然已經開始發黑發紫，呢個係邪氣附肉嘅表現。唔對路，童子尿一向係對付邪祟嘅利器，竟然會出咁嘅情況，除非個仔嗰啲根本唔係童子尿。我個腦頓時嗡一聲，呢個信息背後嘅真相令我驚到出一身冷汗。個仔就快6歲，個仔生得好靚，個仔喺幼稚園都有男老師，校長都係男嘅，住咗邊嘅鄰居係男，右邊鄰居仲有個中意派糖俾細路嘅阿伯，以前車眼盲咗，根本照顧唔到佢。一諗到個仔可能經歷過某重可怕嘅事，我幾乎忍唔住，直接向屋企狂奔。我要帶走個仔，唔可以打草驚蛇。我直接爬牆入咗舊屋苑，一路無聲無息咁上咗3樓。另外意外嘅係門係開住嘅，客廳入面有一陣講唔出嘅尿騷味，右邊鄰居門都開住。嗰個阿伯，我快步先行過去，細細個客廳入面，阿伯正扯住自己條褲頭帶，一邊停住叫個仔個名。而家都咁夜啦，我哋瞓覺好唔好？你乖嘅話，爺爺俾糖你食，瞓覺好唔好？聽到呢度，一股無名火由心底衝出嚟，我2步衝過去，
直接一拳打落阿伯塊面度，將佢狠狠收拾咗一餐。我心入面團火仲係撳唔低，周圍望，個仔一對大眼靜靜咁望住我。我呢個時候先見到佢手上捉住一個膠樽，膠樽入面係半樽尿。我呆咗一下，阿伯震騰騰咁講：錢喺嗰入面，你哋要就攞走，我唔報警。我僵硬咁指住嗰樽尿，呢啲係咩？尿咯。阿伯上面緊張，呢個細路唔知點解非要將屋企啲膠樽裝滿尿，佢媽咪又唔喺度，我呢度又氹唔到佢瞓，我又冇尿呢。你問呢啲做咩啊？等我道完歉，阿伯第一件事就係跳起身鬧我，混賬嘢，你仲識返嚟啊？你日日喺度搞乜鬼啊？你老婆一個人湊住個仔，眼又唔好，你知唔知佢幾辛苦啊？你死咗去邊啊？我唔敢出聲。個仔完全冇情緒波動，佢正一板一眼咁將裝好嘅膠樽抹乾淨，然後交俾我。原來呢啲根本唔完全係童子尿，自然浸唔到鬼。個仔只係記得我要尿，我心入面一陣酸，講唔出係咩滋味。阿伯望住我哋，揉住塊面嘆咗口氣，拒絕咗我要送佢去檢查嘅建議。算啦算啦，你先帶個仔返去瞓，呢晚唔瞓，聽日返學點算？細路仔正係長身體嘅時候。我問前妻去咗邊，阿伯又搖頭，佢將個仔託我照看，話要遲啲先返，最遲聽日，好似去借錢。前兩日佢媽嚟睇佢，話要幫佢介紹個對象，但對方唔要細路，兩者乸嘈咗好耐，佢媽喊住走，你老婆都喊咗呢個家務個幫手，日子難過啊！我唔知你哋係嘈交定打大交，後生仔啊，聽大叔一句，冇過唔去嘅男，呢啲重感情嘅女人啊，好難得佢哋個心就係嚟整嘅，你又氹一氹，佢自己就軟啦。我心情複雜，喉嚨發乾，帶住個仔返到屋企，我執好間屋，將新搵嘅錢放喺門口係嗰個籃入面。地板有啲地方乾淨，有啲地方污糟，被竇都套反咗。我一樣一樣慢慢執。老婆梳妝台上面啲化妝品同塊鏡都鋪滿晒塵，根本睇唔清人影。佢睇唔到之後就唔再化妝。我摸咗摸自己粒粒突突嘅醜臉，冇去抹塊鏡，心入面散出一絲僥倖。好彩老婆而家已經睇唔到我塊面。屋企有人，個仔好快就瞓咗，我反而瞓唔着。我想等老婆返嚟，我一定要好好道歉，點都要將話講清楚。但直到天光，老婆都冇返嚟。我執好個仔送佢返學，去到幼稚園門口，個仔回頭望咗我一眼，冇好似其他細路咁喊苦喊忽，獨自背住書包入咗學校。我準備返去繼續等老婆，轉念一想，佢而家肯定係外母屋企，乾脆直接過去搵佢啦。老婆娘家做少少生意，比我呢個無依無靠嘅好好多。我見到老婆企喺樓下，另一個禿頭中年男人由車窗伸出手，老婆塊面喺陽光下白到幾乎透明。男人伸手牽佢指手，佢冇拒絕，佢猶豫住問男人：你真係願意小蕊佢可能會花好多錢？男人粗肥嘅手捏住老婆指手，成面笑意：當然可以，我好鍾意細路。你細佬講咗你嘅情況，你唔知我聽完心入面幾難受。錢唔係問題，錢對佢嚟講唔係問題，錢對我嚟講係個大問題。我望住企喺樓梯口笑笑口嘅舅仔同外母一家，成身發麻，血一陣陣衝上塊面，呢種就係羞辱到麻木嘅感覺吧。一個男人最撚窩囊嘅時候，就係冇錢又偏偏心仲未夠硬嘅時候。4月嘅陽光好刺眼，我手背又開始發痕，低頭一睇，上面被鬼牙咬過嘅地方已經變黑咗。我將袖拉落嚟遮住手背，將生果籃放低，我就走咗。我住嘅地方係個廢棄停車場，車禍之後我整咗個橡木漿就住，唔使錢，沖涼洗頭就喺公廁搞掂，一心只想將揾到嘅錢都俾晒個仔同前妻。可悲嘅係，我用盡全力慳返嚟嘅錢，仲不如人哋手上指表。自從車禍之後，我個頭一直好痛，好多嘢都記唔清。用力回想，記得最多嘅就係同老婆為錢嘈交嘅樣。後來索性諗，我摸住粗糙刮手嘅面，戴上口罩，1蚊雞逼死英雄漢。如果俾到足夠嘅錢前妻，佢至少而家就唔使嫁人。
過咗一陣，我打俾之前嗰個熟黨主老劉，劉老闆係咪有幾多樣你都收晒？老劉呆咗一下，即刻問你有幾多？我問你要幾多？老劉沉吟咗一下，最近準備整燒烤羊肉，你先嚟十指啦。十指一指我60斤肉計，即係5萬幾蚊。我又問你講嗰10萬蚊誠意金，而家仲算唔算數？老劉話呢個好啊，只要聽日可以俾到十指我哋慢慢傾。我話好。鬼最驚兩樣嘢，一個係童子尿，一個係人嘅口水。如果冇，仲有一樣佢哋又愛又敬嘅嘢，就係錢。越多人交易過，用過嘅錢越好。以前啲老人交過年俾細路壓歲錢，就係壓住邪祟。後來慢慢傳錯咗，變咗壓歲錢。而家冇銅錢，用舊銀紙都得。捉嗰陣好似符咁貼喺額頭，如果加埋啲血就更加好。我留個膠樽，切開一半當容器，準備割啲血出嚟備用。我呢啲都係細個跟住我村入面一個老孤寡師傅學嘅。師傅孤身一人，無兒無女，就住喺我家嘅壁間爛屋。佢呢種五保戶好容易被蝦。我老豆係個熱心人，幫佢出過2次頭。師傅同我隔行得好近，佢睇我面上還我有道傷。我老豆聽完唔係幾開心。通常呢啲算命嘅都係5弊3缺嘅人，五弊又叫鰥寡孤獨殘，老咗冇老婆叫鰥，老咗冇老公叫寡，老咗冇仔女叫獨，細個冇爸媽叫孤。3缺係冇錢冇命冇權，呢啲唔係咒我咩？加上師傅冇仔，仲偷偷地想我叫佢爸爸。我老豆有啲嬲，私下唔俾我同師傅玩。但冇幾耐，我老豆出去打工就死喺建築工地，再冇返嚟。我真係變咗孤。師傅話都係命，然後又教咗我點捉鬼，話有個萬一都仲有一門手藝。佢盡量照顧我，指導我，就好似我半個老豆咁。我之前一直冇用過，生怕會應驗喺身上。但同前妻私婚之後，我就唔驚啦。加上嗰陣開始見到鬼，做起上嚟都方便。捉咗2年，我一直遵守師傅講嘅嘢，揀對象，揀地方。但我守規矩，啲錢唔守規矩啊！我咬牙割開手腕，準備接啲血用，但等咗好耐，只有2滴黑血滴落嚟，鬼氣入咗肉，我成身發涼。鬼呢啲嘢最中意陰涼，又中意新鮮血食，就好似魚鱔暗，被咬一啖，嗰半隻手就要廢。我上咗一陣，都係打俾師傅住嗰間老人院。朝佢問候咗身體，我問佢有個朋友被鬼咬咗一啖，而家手背發黑啦，會唔會有咩影響？師傅聽我講完，沉默咗一陣，問我你係咪都係行咗嗰條路？我否認咗。師傅輕輕嘆咗口氣，你嗰個朋友指手嚴重嗎？我望住手背啲黑肉，冇乜大感覺，就係痕說明下面喺度生根，唔好去找，真係痕就夜晚用紅布包住。到時用線香割開挖出嚟，應該問題唔大。師傅叮囑咗一番，記住千萬唔好掂到殺人嘅血。我聽日啱啱好要過嚟，聽日過嚟好，聽日我交咗羊肉，啱啱好都有錢啦。上次車禍係師傅照顧我，啱啱好請佢食餐好嘅，要捉10指，呢個唔係細數目。我將爪羊勾喺剩翻嗰少少童子尿度浸咗一下。然後將剩低嘅童子尿圍住個帳幕倒咗一圈。人氣少嘅地方鬼氣多，唔使睇，而家我身後嘅陰影入面就悉悉實實企住幾個正向呢度望。呢幾支鬼氣已經好淡，變成似樣嘅羊。捉咗咁耐，其實我都發現，仲係要生死嘅或者怨氣越重嘅，嗰支羊先會越大越肥美。我執好工具，攞出備用嘅一疊舊銀紙，行過嗰重陰影嗰陣，仲係打咗個冷戰。幾隻鬼奇奇翳翳，白色眼白發亮咁盯住我，拉開我冷聲行過去，行出廢棄嘅路，天停車場，行上2邊都係雜草嘅廢棄工地。我開始向今日嘅目的地行。城市入面陽氣重，其實對鬼並唔友善。鬼最多嘅地方就係藝院、建築工地或者舊建築。藝院入面有宅神同夜遊神巡邏，可以整走嘅鬼唔多。最好嘅就係建築工地。特別係嗰重打過山莊嘅，我行到我哋買嗰層爛尾樓，喺停工之前，業主曾經籌錢準備繼續起，但被嚟攞錢嘅民工搞散咗，多時叉車、泥頭車、吊車亂成一團。我就是嗰陣被撞爛咗塊面，
貓軼明明係呢幫老闆攞錢，最後搏命嘅卻係攞唔到錢嘅工同業主。我嚟係呢層爛尾樓欠我嘅，入面啲鬼欠我嘅。我啱啱停低架共享單車，工地一隻蠢狗就衝住我汪汪大叫。呢種工地養嘅小狗，一個項目完工，通常就變咗流浪狗。我伸手執咗嚿磚頭想嚇佢，點知佢叫得仲犀利，聲嘶力竭，好似我係咩怪物咁。呢個係喺度向佢主子邀功呢？可惜冇人睇。我拎住一條棍，一棍都未落去，隻狗就夾住條尾鷹鷹咁走咗。行過去，我呢個時候先發現喺入口啲廢草入面啱啱生咗兩隻小狗。我呆咗一下，照咗條棍，繼續向入面行。看家一早唔知去咗邊，周圍一片漆黑。我啱啱行入去，鐵皮門砰一聲喺身後閂埋咗。而幾乎與此同時，背脊一涼，有一正貼住我。我轉過頭，後面乜都冇，黑漆漆嘅建築堆入面只有樹蔭嘅光。地下啲灰塵飛揚，滴答滴答嘅水滴聲落喺唔知邊個地方。因為有大嘢，我定咗定神係電梯槽嘅方向。之前就話呢度跌死過4個人，施工方仲揾咗大師嚟念經。呢層樓由起嗰陣就唔太平，先會相對平啲。我行入一樓大廳，溫度突然降咗落嚟，四周都變得濕漉漉。我撳亮手機屏幕，揾到電梯嘅位置，兜住走廊行過去。前面只有黑漆漆嘅窿，下面搭咗一塊廉價嘅竹席遮住入口，都唔知呢啲人點諗。竹席古時候都係用嚟裹屍，放呢度係嚴重未夠扯。我亦唔摸生，準備好就開始點香。隨住繚繞嘅香氣飄動，唔使一陣，由黑麻麻嘅窿口，一個接一個爬出面目模糊嘅嘢，一勾一指，比捉蟹仲容易。剩低就捆上抹咗朱砂嘅羊腳套，貼上銀紙。比我想象中仲要順利，細細個電梯間竟然爬咗狗子出嚟，就地宰殺。裝袋剩翻啲羊雜嗰啲唔使理，等白日太陽一曬就會變咗一灘黑水。整完仲要搬出去，我行黐咁搬，好快就剩翻最後一紙，剩一袋剛喺膊頭，行咗2步，腳下絆到啲嘢，我正想抬腳，感覺隻腳有啲重，心入面覺得唔妙。我轉頭睇啲香，呢一睇個腦頓時嗡一聲，本來可以燒3個鐘嘅香，而家竟然只剩翻最後一點搖搖欲墜嘅味。打咗一睇，架車正有一個黑影喺度不停吹。衰嘢，我心入面冒出一團火。呢支定魂香一熄，嗰啲啱啱匿埋咗有啲靈智嘅鬼嘢就可以毫無顧忌咁過嚟。我一腳踩腳下黑影條頸度，轉身就向嗰個黑影處行過去。手入面支酒羊勾揮出去，黐一聲有嘢被砸低咗，竟然係定魂香。我背脊一下出咗身冷汗，太順利太大意啦。點解唔記得鬼？最耐就係鬼遮眼。我啱啱見到嘅只係幻覺，鬼冇實體，佢哋根本掂唔到定魂香。鬼經火就好似煤氣經打火機，而家我居然被鬼媚眼，居然親手摘咗支定魂香，手背上嘅痕變咗痛。四周一片死寂，好似乜都冇，又好似逼滿晒嘢。滴答嘅水聲由四周開始響起，呢個先係嗰個大家伙。我下意識向後退，只退咗一步，腰間抵住一樣嘢，係一隻鬼手，跟住係我指腳度。唔好，我竭力屏住呼吸，唔回頭，唔喐膊頭上嘅火，鬼就掂我唔到。呢個係鬼媚眼，我橫穩伸手摸向腰間支工兵鏟，但佢係腰間摸到一支冰涼嘅手，我驚到心都跳埋出嚟。猛然低頭就見到一張白到發綠光嘅爛面，唔知死咗幾耐嘅老鬼，起碼都有20年。佢正嘻嘻笑住，將我用力向電梯槽拖去。難怪揾死我冷住塊面，直接伸出手去捏住佢條頸。一般嚟講，鬼都係輕飄飄，捏落去好似捏水咁。呢隻鬼條頸卻好似蛇咁，呢個係喺入面養咗唔知幾耐，有幾強嘅怨念同執念，先至幾乎與有實質。佢拖住我一步一步，地下嗰啲羊嘅汁水變得滑潺潺，我再都企唔穩，身不由己向深不見底嘅電梯槽滑過去。衰嘢，我大聲鬧起嚟，對鬼絕對唔可以軟弱。你啲爽爺爺仲未經過邊止鬼嚟啊！仆街嘢整死老子，老子變咗鬼咬死你！仆街雜蟲，腳上嘅力度一頓，
嗰次面目模糊嘅鬼呆咗一下，爽仔，我一手死死扣住電梯邊框，一手摸爪羊鈎，祖宗個名都係你叫嘅。下一秒劈一聲，塊面壓咗一巴掌，仆街，連你老豆都唔認得啦！我驚到對眼都凸埋出嚟，然後由嗰張爛面度見到一絲熟悉又模糊嘅輪廓。呢隻老鬼竟然係喺出面死咗20年嘅老豆。當年我老豆喺出面出意外死咗，話跌咗入水泥基坑度，人都爛成渣，整唔返嚟，工地賠咗3萬蚊，靠住呢啲錢我先讀完書。但估唔到我老豆仔細咁睇我，知道我仲係跟住師傅做咗呢行，沉默咗好耐，都過咗20年啦。我一直想返屋企，諗住屋企只有你先9歲啊，你啲叔伯咁兇，冇咗老豆你點會好養嘅？我個仔都咁大個啦，佢伸手想拍我，但又驚影響到我，最後都係收返手。呢10年日日夜喺昏暗嘅舊建築入面，佢一直就係得咁一個念頭，想返屋企，想睇下屋企人。佢估唔到個仔一早長大咗，仲結咗婚。又就算我冇講黐婚嘅事，都揀啲好聽嘅講。我老豆沉默咗一陣，知道我要做咩之後，佢無聲無息咁飄咗落去。過咗一陣，由四面八方開始傳出震騰嘅鬼。我老豆叫佢哋排好隊俾我揀。媽的，被老豆罩住嘅感覺真係好到不得了，對眼好似入咗沙咁。我話唔使咁多，只要10指，已經9指，再加1指。我老豆又揮手叫嗰啲鬼都走，仲剩1指，等老豆嚟湊數啦。以後唔好做呢行啦，搵份好工。你手上嗰陣味唔對路，搵咗錢去搵個人好好睇下。你師傅而家身體點樣？師傅都仲好，佢唔肯同我一齊嚟城入面，堅持入咗老人院，而家身子仲算硬朗。佢話咁就好，而家見到你咁大個，老豆都冇乜牽掛啦，就等我嚟啦。老豆呢啲年食得多，肯定係最肥嗰節，年嘅事唔好爭。當幫你老豆即刻得，下世可以先投個胎，生得好好，似你媽，生得真係好啊！我將羊肉全部處理好，用咗13個袋裝好。去到4點，老劉預約單獨嚟咗，佢揸住架新買嘅 SUV， 熄火落車，成面係笑。短短2年時間，佢已經有一個苦哈哈做肉鍋盔嘅小檔，飯變咗幾間餐飲店嘅大老闆，着車還跑車。呢個亦係我哋第2次見面。佢笑嘻嘻咁睇咗一圈羊肉，又睇我身後，兄弟一個人，呢啲都係今日新拉嚟嘅羊肉。佢又話入面攞出一個信封袋掟過嚟，我接住打開鼓鼓囊囊嘅信封，掃咗一眼，掃蒙對，咩意思？我皺眉問佢，老劉哈哈一聲，側身向後面望去，另外有2架車都開咗過嚟，係另外2個我供貨嘅老闆，一個花名叫光頭強，一個叫瘦眼鏡，佢哋都企定咗，皮笑肉不笑咁望住我，買個羊肉啫，都想客氣哈。3個人圍住我。呢個地方揀得好啊，光頭強。另一個瘦眼鏡笑嘻嘻，今日嘅貨真係唔少，你哋想做咩？我問。瘦眼鏡話唔做咩，我哋就想要你嘅貨源渠道，少個中間商可以搵多啲。光頭強向地下吐咗啖口水話，呢2年小於你都由我哋呢度搵咗唔少啦，批發羊肉市場都係28蚊，你賣90蚊，後生仔你呢真係暴利啊！老劉玩講，小於你都唔想你賣嘅羊肉被查吧？冇屠宰證冇檢疫，呢啲係要罰款。我面無表情咁望住佢哋，佢都冇羊肉，想要就要，唔想要我另搵賣主。講完我轉身要走，光頭強同瘦眼鏡攔住我，老劉由身後橫過嚟。呢半年我哋都搵咗周圍嘅鄉鎮，根本冇見到規模養羊嘅。你老實講，呢啲羊肉係咪走私？你講個價，兄弟們唔會虧待你。呢3個人最開始都係被城管追住跑嘅小檔主，而家一副財大氣粗嘅羊開。老劉笑咗笑，後生仔，火氣唔好咁猛。你唔講，我哋都可以查，但等我哋查到，你可係1毫子都冇，到時唔知你個仔點算呢？我望住佢，佢伸手關住一碟錢喺我塊面拍咗拍，識時務者為俊傑。我同佢唔同，我通常唔對細路仔下手，但你個仔嗰間幼稚園嘅功課，如果我
話音未落，我已經腦袋一頁波咗上去，爪羊鈎嘅另一段筆直鋼筋扎入咗佢膊頭，盧柳痛到大叫起嚟，一邊氣急敗呸咁叫另外兩個嚟整我被兩個人推開，三個人將我撳住，盧柳將沾血嘅鋼筋一把扯出，咬牙遞俾光頭強。仆街，你想清楚先好講嘢，我哋呢個係正當防衛，今晚唔講出渠道，你休想走。我吐咗啖口水，做夢。盧柳獰笑，我死膽細嘅鏟死膽大嘅，臭小子，要唔係你之前攞嘅羊肉，有啲臭烘烘，好似啱啱解凍咁，我哋仲察覺唔到。今日你係講又講，唔講都得講。講完，佢示意光頭強攞鋼跟隨我耳仔，光頭強遲疑，盧柳訓斥。喐手啊，諗下啦，一斤羊肉500蚊啊，攞到咗渠道，出年你哋仲竟買唔到樓，玩唔到車，一斤羊肉500蚊，我心入面勃然生怨。呢三個人一日同我講生意難做，原本100蚊嘅羊肉講到90蚊一斤，結果反手佢哋就賣咗500蚊一斤，見我唔講嘢，收眼鏡冷笑，劉哥，呢條友唔見棺材唔流眼淚，佢個仔唔係嗰間幼稚園咩？聽講仲係個神經病，要唔要整出嚟？佢話音未落，嗰個老翁一聲，直接撞咗過去，鋼筋穿透我膊頭，但係我都咬住咗佢條頸，鮮血淋漓而下。最先死嘅係瘦眼鏡，佢唔甘心咁睜大眼，雨雲啱啱出嚟就被我徒手捉住，我就場俾佢哋表演咗一個遭羊為鬼。盧柳面色蒼白，下身嚟到一地都係。大仙，大哥，我錯啦，我錯啦，我係一時糊塗，我係諗住可以搵多啲，我個仔快生啦，我想還間大屋，你放過我，放過我。我摸完咗瘦眼鏡羊，開始處理光頭強，激烈嘅打鬥喺我身上掛咗幾處彩，第一重講唔出嘅痛快令我根本感覺唔到痛，我只想整死佢哋，剝咗皮。我一把捉住羊嘅後脅，套上龍頭。喺鐵門上一鑊開膛破腹，盧柳暈咗一圈，醒返見到咁嘅樣，又瞓咗過去。佢醒咗過嚟，喊苦喊忽，涕淚攪橫。我只係個做小買賣嘅，我乜都冇做啊。小于，你仲後生，你仲有仔，你都唔想你個仔有個殺人嘅老豆吧？你放咗我啲錢都俾晒你，我乜都唔要。我拎住工兵鏟行過去，望住佢對眼。2年前佢仲係個最低層嘅弱者。嗰陣佢話如果佢可以發財，佢一定好好做良心病。但係有錢佢就變咗，我唔信，一次不中百次不用。我屁一聲砸咗落去，我快手做完，仲有一個幾鐘天亮，太陽一出嚟呢度乜都藏唔住。我將一條切好嘅羊髀肉調俾看門子流浪狗，再將佢哋嘅屍體全部掉入咗電梯槽。嗰3架車我扯低咗車牌，一併掉入去。然後打開鐵門，將2架車開到咗隱蔽嘅角落。2萬蚊12隻羊，我一定要將羊賣出去。仲剩1架車，我將羊肉搬上咗車，然後點火，正準備起步。但就喺呢個時候，我聞到陣臭味，一重腐臭嘅味，唔對路。明明我已經喺太陽出嚟之前將羊都處理完，羊唔應該呸，係漏咗邊步。我低頭無意中掃過指手，頓時一陣惡心。戴住嘅膠手套唔知幾時爛咗個窿，今日殺人啲血滲到咗嗰鬼牙印度，嗰個手背上黑紅嘅牙印而家已經變咗墨黑色，上面正滲住淡淡嘅黑水，嗰陣臭味就係由我手度嚟。我呆呆咁按住指手，僅僅只係一晚，嗰個牙印位自由手背爛到去手心，由窿位睇入去係蚯蚓咁扭曲搞錯嘅神經。我踎低用打火機燒紅嘅香去。點啲香都未到，火就熄咗，指手開始劇烈痛起嚟。該死，我轉身就要攞石頭砸斷指手，呢個時候先發現我身上啲衫破破爛爛，身上好幾處傷口，每一個傷口都沾住嗰3個貪心鬼嘅血，係血。師傅講過，鬼氣唔可以見生人血。高健同老柳都係橫死，一旦沾上咗，幾乎再難脫身。我咬牙琢磨要唔要將隻手用火燒一燒，就聽見出面有動靜，于爽，竟然係前妻把聲。我心入面陡然而生怨恨，手仲痛。到呢個時候，佢唔同嗰位油膩男人食飯嚟做咩？
前妻仲喺度叫于爽。我望向到後鏡，到後鏡入面係牽住老婆手嘅個仔，佢正望住我。老婆另一隻手拎住生果籃，正係我今日放喺佢門口嗰個。我個心猛然一跳，一重莫名嘅情緒由心底衝上嚟。頭先陣怨恨淡咗好多。我穩一穩搖低車窗，呢個幾乎係2年嚟我哋第一次見面。我盡力令把聲散冷啲。你嚟呢度做咩？老婆行到車窗邊，佢靚靚嘅眼而家戴上咗眼罩。嗰場車禍入面，我揸住外賣電單車被撞飛嗰陣，佢正喺路邊，因為冇避開，眼受傷。慢咗，真係你，真係你。老婆聽到我把聲，一下開始喊起嚟，眼淚卻唔可以由佢乾涸嘅眼窿流出嚟。你都見到咗係咪？佢問。我心一抽，竭力壓平把聲，係啊，見到你個新歡啦。見到咗你就咁睇住，寶松。老婆突然發火，佢喊住鬧我，咁愛你就咁望住，睇住我乜都睇唔到，睇住我出醜係咪好好玩？佢開始嗌，你知唔知你個仔幾掛住你？掛到我只能夠講你唔要我哋啦。于爽，你冇心，你個仔病咗啊，腎炎根本都療唔出，甚至可能以後要玩腎，我哋要錢啊，我可以有咩辦法呢？我老豆佢哋生意出咗問題，冇錢冇錢啊，又係錢又係錢，呢個字喺我腦入面炸開，我心入面剎那充滿怨恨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我突然發現車玻璃上正有嘢玩爬上嚟，一張血淋淋嘅面，車入面同四周開始變得鬼氣森森，緊接住又係一個支支破碎嘅黑影正由另一面地下緩慢爬過嚟，居然係落樓佢哋。佢哋唔係已經變咗做羊咩？點解會咁？我心入面散出無比驚駭。隨住佢哋嘅靠近，以一車原本鮮味無比嘅羊肉，以佢哋生過嘅羊肉為原點，以肉眼可見嘅速度快速變質，就好似用過嘅製製品咁。老婆亦察覺都唔對路，于爽，你喺度做咩？隨住佢把聲爬向我嘅腦樓，轉過頭望向老婆，一個可怕嘅念頭衝出嚟。你點知我喺呢度？老婆沉默咗一陣，係個仔每日有時間就跟住你，佢先話我知，話爸爸殺羊，我先叫佢帶我嚟揾你。所以頭先我喺停車場處理屍體嗰陣，都被個仔見到咗咩？我猛然望向個仔，個仔依然係沉默嘅樣，只係伸出手俾咗個樽我，入面係暖手嘅料。我嘅佢講咗2個字，我血氣橫散嘅腦袋一下清醒過嚟，我喺度做咩？我個仔得咗腎病，佢根本療唔出，所以先會去揾隔壁個阿伯姐。個仔懂事啦，喺日復一日嘅康復入面，已經快好返啦。呢一刻，有一個陰影由車頂探下個頭，正向住老婆。我再都等唔得，唔可以俾佢哋掂到老婆同個仔。一腳油門，架車衝咗出去，車輛狂奔而去。但3個惡鬼卻好似貼紙咁緊緊貼喺車上，甚至佢哋開始向入面爬。本來已經變咗做羊，又變反做惡鬼，喺邊度唔對路？係因為我破咗戒咩？我感覺成身如墜冰油，一隻手開始圍住我只想行得更遠啲，用力掙扎入面，我手背嘅傷口好似有嘢爬出嚟，又涼又滑，就好似纏咗一圈圈蛇，喐唔到分毫。唔對路，點可能？飢餓嘅鬼點可以靠近我？而老柳生鬼喺嗰啲陰影入面，黐我越來越近，一隻鬼狠狠咬上咗我個肚，就喺我幾乎要窒息嘅時候，砰一聲，我撞上咗一堵爛尾樓嘅廢牆，磚頭同灰塵全數傾瀉喺車上，我暈咗過去。我聽到老婆嘅尖叫聲，嗰把聲刺耳無比。等我再次醒返，出面已經天黑，清脆悅耳嘅鈴鐺聲一陣一陣。一個熟悉嘅蒼老身影由牆角轉彎處快步走嚟，同前剎那落地變咗八卦。佢一出現，周圍嘅隆隆聲都即刻唔見晒。我想行，只行咗一步就重重跌喺地下，呆呆叫咗聲師傅，個頭好痛，全身都痛。師傅望住我吃力茫然咁企起身，睇我緩緩行出嚟，深深嘆咗口氣。佢對眼泛住紅絲，睇你行咗好遠路。諗你係接到我電話，連夜就動身出嚟。師傅都快20年冇出遠門，上一次見佢仲係我車禍後返去揾佢。師傅，我想起之前嘅事，慌張轉頭四處揾老婆嘅身影。
師傅話楊由佢冇事，你個仔都冇事，就係受咗啲驚嚇，去咗派出所，而家喺醫院。派出所，我心入面一跳，諗起自己做嘅事，你闖咗大禍。師傅重重嘆咗口氣，而家將事情原本講俾我聽。等佢聽我講咗做嘅事，師傅連連搖頭，無比生氣。爽仔，你糊塗啊！你犯咗殺業同貪業。師傅當時點同你講？做呢行最講究嘅係心靜，心唔靜，身上就要養邪氣同戾氣。呢種陰氣對嗰啲陰間嘅鬼怪有莫大吸引力。你殺咗佢哋3個，活殺嘅成必定累及家人，你老婆仔女又被佢哋見到咗塊面。如果不除，活唔過3日。我問師傅點算？師傅話呢3鬼極凶，一定要收咗佢哋。而家除咗你冇人可以喐到佢哋，但你而家都唔係佢哋對手。首先一定要用楊由佢哋過嚟，搵地方同道具收拾，費事濫殺無辜。楊都唔麻煩。師傅有個舊友老楊官，而家喺城郊呢邊，手頭上啱啱好有10幾隻羊。去到郊區，周圍慢慢荒涼，矮幅嘅山包好似墳墓，小村仔人少，一片衰敗。一隻大烏喺村口衝住我叫咗3聲。老楊官同師傅熟，一邊講嘢一邊神色複雜咁睇我。呢個時候，一條蛇直接由房梁跌咗落嚟。師傅神色肅然，話嚟報應嘅時間睇嚟就係今晚，要即刻開始準備材料。話係材料就係村入面買嘅公雞血，仲抽咗2條黑狗嘅一甲薄血，又話鬼驚狐畏，所以仲準備咗2桶料。我睇到有啲想嘔。野咗2隻狗，村入面其他狗成群結隊跑嚟跑去，遠遠企喺小山坡上鬧個不停。然後師傅又開始叫老楊官先整晚飯，蒸咗一大鑊白成嘅米飯，話呢啲到時係夜晚俾羊食，只要食咗米飯嘅羊，鬼就聞唔到羊味，會將羊當成我。如果鬼口下留情，師傅亦會留情超度。呢個係俾我殺嗰啲怪一次機會，亦係俾我自己一次機會。師傅從來冇呃過我。我雖然心入面隱隱覺得邊度有啲奇怪，但亦冇多問。我跟住師傅開始試弄羊，羊咩咩叫住，睇落溫順無比。師傅問我知唔知點解鬼會變做羊，我話唔知。師傅話其實喺最早嘅時候，祭祀祖神同神明係用人，最開始用部落入面嘅貴族，身份尊貴嘅誠意越足，呢啲叫人生。但好快貴族們覺得呢個唔係路，死自己咁傻，就用俘虜同奴隸替代。再後來又覺得就算係奴隸都係重浪費，開始用牛羊作為人嘅代替品。呢個就有咗羊假裝人嘅羊，因為陰間收到嘅貢品大多都係羊。大話講得多咗都變咗真，人死嘅鬼就真係可以變做羊嘅羊。我下意識睇自己手仲係手嘅羊，唔係羊，手背嘅傷口被紅布包得實一實，手心滾燙灼熱。師傅一邊幫我羊皮上搽偽裝用嘅羊奶，又問我你只殺過尋晚呢3個人？我確認點頭。師傅點頭，搵3隻羊代替就得啦。嗰3隻羊身上掛咗我用過嘅物件，又抹咗我手背嘅黑血，混喺10幾隻羊入面。我亦都要喺入面咁樣氣息唔會外流，先可以順利將惡鬼吸引到法陣入面去。等了解咗因果，就處理咗佢哋。無論聽到咩聲，無論見到咩，無論發生咩事，千萬唔好出嚟，一定要等嗰3隻鬼咬住羊先可以喐。等我叫你出嚟先好出嚟。記住，鬼最冷的人。師傅嘅表情從來冇咁嚴肅鄭重過，一句一句叮囑我，每一句都要聽我應答先算數。佢睇落老咗好多，成面都係疲憊，本來不過60嘅人，睇落好似80歲。又連夜行咗一晚，忙完呢啲實在有啲撐唔住。我連連點頭，因為拖累佢，心入面好唔係滋味。黃昏一到，天色一瞬間就黑晒。老楊官避咗出去，呢一刻狗入面只有師傅一個人。由貼住銀紙嘅院門口開始，一步一根香，呢啲係引路香，香全部冒住紅頭，一閃一閃好似鬼眼。突然煙火氣開始晃動。院門口掛住嘅引魂鈴突然響咗一下，村入面啲狗一瞬全部收聲，院入面啲燈全開，但燈光就好似照入墨汁，只能夠暈染咁細一塊地方。
我聽到咗院子路上嘅瓜子殼聲，呢個係師傅故意殺嘅。踩瓜子殼嘅聲越來越近，細碎嘅嘈雜嘅嚟嘅唔止一個。我身上裹住臭烘烘嘅舊羊皮，又沉又沖，就好似真係一隻羊咁。唔知點解着住呢件羊皮，我感覺格外虛弱，幾乎用唔上勁。我喺羊圈專門揀咗個位置，就係入口嘅最出面。機子羊打橫對眼睇我，面面相覷。羊對眼其實好恐怖。唔似貓同狗係可愛嘅圓形，而係詭異嘅長方形。呢種瞳孔又叫環瞳，呢個令佢哋嘅視覺非常闊，唔使轉頭幾乎就可以見到周圍所有嘢。特別係夜晚，本來其他羊喺度窸窸窣窣食草，而家佢哋突然都唔食，都抬頭望住我。我靠，呢啲蠢羊係心係鬼，唔知我喺邊咩？我冇出聲，睜大對眼上下揚。就係呢個時候，我聽到頭頂嘅哈氣聲。我背脊瞬間一涼，有黏稠嘅液體正混混順住頭頂跌落。我睜大對眼，前面嗰隻羊嘅瞳孔入面影出一張滿係血嘅面，係老劉，佢係被我拍死。死嗰陣成面係血，死狀恐怖，一隻眼珠半突出嚟，滴溜溜轉。佢就喺我身後凌空嘅位置，只需要一低頭就可以見到我。第一回燈下黑，所以佢滴溜溜嘅眼只係死死望住我前面。喺佢最前面係掛住工兵鏟嘅一隻羊，揾到啦！佢把聲咕嚕一轉，向前行去，一口咬住咗羊面。好好，第一節。緊隨住佢身後行入嚟嘅係光頭強，佢死嗰陣未死透，跌入電梯槽先算死，所以佢保持嘅死狀尤其恐怖，半個頭都冇咗。老張順住佢行路嘅動作一晃，就好似正喺度沸騰嘅包漿豆腐。佢行咗入嚟，掃視一圈，突然一聲轉過身嚟，我心入面驚到一震。嗰啲老張晃咗一點落喺我啲羊毛度，佢向我行咗一步，停低咗。我隻手喺羊皮入面收緊，如果佢咁咬我，我定然要同佢搏命。但佢扭曲嘅長指夾伸向咗我架黐，捉住咗嗰隻掛住羊籠頭嘅羊。好好，呢個係第二指。第三指係瘦眼鏡，佢副眼鏡片跌碎咗，乜都睇唔清，只能夠咪住眼靠鼻聞。好幾次佢都快聞到我塊面，個從惡心嘅氣息令我成身難受。眼見佢指手周圍摸，我終於忍唔住，稍微用手扯咗一下，格黐第三指替身羊鼻，我踩到叫咗一聲。瘦眼鏡頓時如我自暴波咗過去，三指鬼開始食羊，一口咬住羊條頸。開始吮吸羊血，鮮紅嘅血戀手香甜，我睇到一啖一啖吞口水。而家我應該可以出去啦啩？我望師傅，師傅示意我繼續踎住。佢一口咬破脷尖，精血噴灑喺符碌上。師傅正快速攞住令旗一面面插入羊嘅四周，呢個係喺度布陣。隨住陣法開始，我感覺越來越呼吸困難。呢個陣法好似唔對路。我覺得頭頂好似有面巨大嘅鏡正穩穩下壓，令我成身難受。唔止我難受，原本三隻喺度食羊血嘅鬼亦抬起咗頭，佢哋面色發慌，開始四處張望，然後向出面跑。第一次兩次都係失敗，往外衝得越犀利，被朱砂發成彈返去就越猛。老張眼珠跌到一地都係，尤其是老劉，佢口入面咕嚕咕嚕。眼神發狠，跌咗兩次，我狠狠望住出面嘅師傅，佢惡狠狠講：我要整死你！呢一回佢跌咗喺我面前，佢仲剩翻嘅另一隻眼珠正死死望住我。縱然我膽大，喺呢個情景下，亦心入面發麻。冇事，我仲有偽裝，佢應該認唔出我。我心入面咁諗住，佢一眼就同嗰隻眼珠對視咗。然後我見到佢血淋淋嘅嘴角緩緩勾出一個弧度，原來係你啊！呢一瞬間，師傅講嘅叮囑，我邊度仲顧得咁多？我猛然跳起身，但老劉就好似一隻剝咗皮嘅貓，靈活到不得了。更因為佢嘅動作吸引其他兩個鬼都轉頭望向我，好香啊！佢哋發出奇怪嘅呼嚕聲，流住口水望住我，好似我嘅血肉對佢哋有異樣嘅吸引力。我一腳踢開眼前嘅老劉，佢俾我踢到踉蹌，而與此同時，另外兩隻鬼撲咗上嚟。我只有一個人，根本唔係佢哋三個嘅對手，手上又冇趁手嘅嘢。
我驚到大叫：師傅，快啲嚟幫我！師傅明明近在咫尺，卻好似冇聽到咁，反而口入面念念有詞，加快咗手上嘅動作。隨住佢嘅吟誦，我感覺成身越來越難受，本來勉強支撐嘅局面，慢慢被三指惡鬼反轉。師傅，我條頸被咬落一塊肉，手臂亦被咬住。我一聲聲叫師傅，冇師傅嘅示意，我唔可以出去，但繼續落去，我即刻就要死喺呢度啦！就喺呢個時候，老劉一指手猛然戳入咗我對眼，咔嚓一聲將嗰支眼珠生成拔咗落嚟。呢個賠返俾我，佢呵呵笑住蠢貨，你竟然睇唔出，你師傅呢個係要收咗你咩？我猛然睜大對眼，出面一聲驚雷，我睜住一隻眼望住老劉，佢塊面上一下露出咗詭異陰森嘅笑容。原來你唔知你一早死咗啊！既然都係鬼，不如一齊衝出去。反正我哋而家先係同類，總唔可以俾呢個老嘢收咗。死咗，我一早死咗。我成身發麻，一道閃電劈落，我見到咗嗰支血眼珠入面嘅自己，面色蒼白，上面傷痕，條頸撕開嘅血肉冒住黑氣，空蕩蕩嘅眼眶只有一個窿，冇任何血流出嚟。我一早死咗，光然又係一聲驚雷，我打咗個哆嗦，原來我死咗咩？所以我心愛嘅老婆先會同個仔講唔好掛住爸爸，因為遺忘比思念更深輕，唔諗就唔會難受。我個腦好亂，條頸又被咬咗一口，掙扎入面，我見到師傅正喺出面用盡全力進行最後嘅基因。師傅講過嘅，記住鬼最能益人，呢啲鬼肯定係喺度呃我，想等我阻止師傅收拾佢哋。我猛然向上一撞，鬼先同你一夥。老劉嘅生眼豬皮我撞爆咗，佢又變返做道眼龍。其他兩個當時死嗰陣跌到七七八八，缺手缺腳，但異常兇悍。呢幾個被我整死後變做嘅鬼，同其他鬼完全唔同。我哋喺入面亂打成一團，我亦開始張嘴就咬，一重重未有過嘅痛快由心底衝出。周圍啲人驚到呆企喺度，一喐都唔喐。出面師傅嘅陣法幾乎就要射啦，由定雲鎮西北嘅開門開始，右門、三門、雙門，佢因為急速動作不斷喘息住，啱啱到咗陣法嘅死門報期，突然院入面又響起咗咚咚聲，咚咚，師傅面色勃然一變，轉過頭去，竟然仲有一隻鬼，準確講係個鬼頭，高見嘅鬼頭，佢好似個皮球咁繃住，向住羊圈衝過嚟，就好似呢度有咩大美味咁。師傅痛心疾首望咗我一眼，于爽，你唔止殺咗3個人，你竟然殺咗4個人。4個人，我下意識想否認，唔係，我冇喐手。嗰個人頭結結笑起嚟，係啊，你係冇喐手，你只係氹你個仔出嚟做有利，我個仔先會跟住跑出嚟玩遊戲，我亦先會為了唔撞上我個仔撞上咗牆。等我爬出嚟嗰陣，你再遮住另一個司機對眼，害到我被剪成咗嚟。遊戲？我心入面散出一股又一股嘅怨恨。嗰個係遊戲，嗰個係你個仔喺度蝦我個仔，點解？點解要蝦我個仔？高健大聲辯解，仲唔係因為你？劉建文話你有賣羊肉嘅渠道，我好聲好氣嚟問你，仲買咗2盒牛奶俾你，可你唔肯俾我啊？你呢種人。揾再多錢有咩用？你個仔係傻仔，我感覺額頭嘅青筋一跳一跳。好在劉建文俾咗批發羊肉，靠住呢批肉，我先企穩腳跟，生意越來越好。但佢話你老係同佢作對，你霸占住羊肉渠道唔肯講，佢哋都話你食硬唔食軟，只有將你逼急咗，你先會攞出誠意。但估唔到你咁狠，竟然將佢哋都整死晒。劉建文就係老劉。佢大聲叫住高健唔好入嚟，先將出面嗰個老嘢整死。呢個于爽就係個死魂生肉，差唔到幾耐。我哋都係于爽做嘅惡魂，佢唔死，我哋亦唔會死。你而家去整死嗰個老頭，以後邊個都攔唔住我哋。高健對眼滴溜溜轉，轉頭就往師傅嗰邊崩塌去。所以我唔死，呢幾個被我殺死嘅惡魂亦消失唔到。我望向師傅，佢背上係怎麼嘅金錢劍，上面嘅銘文係新嘅狗血填充，正面係辟兵莫當，背面係隨空去央，一手就雲旗，另一手係八卦頸，腰間係3清零，懷中係血符祿，
係啦，呢一套裝備根本就唔係師傅講嘅鎮魂，而係滅鬼用嘅。但而家高健嘅惡魂嚟咗，佢卻毫無動作。我望住四周嘅環境，心入面升起一個可怕嘅猜想：師傅要滅嘅，睇嚟係我啊！老劉開始游說我：宇哥你睇，原來死咗嘢唔係只能夠當鬼一條路，你死咗都仲可以咁自在，要唔要你帶帶我哋？光頭強連連點頭，以後宇哥講咩就係咩，我哋都跟住你混。瘦眼鏡睇落擦眉鼠眼，你睇你師傅，分明就係想等你要魂飛魄散，你仲死心塌地跟住佢做咩？宇哥，而家只有你有肉身可以掂嗰支令旗，你去摘咗佢啦，摘咗我哋都自由啦。佢哋嘅話就好似魔音入耳，不停蠱惑住我，而佢哋重開嘅口上面都係我嘅黑血，我一支夾薄鼻啃咗七七八八，上面都係噶。我話好。三子鬼狂笑起嚟，出面嘅師傅喺同嗰個靈活嘅鬼頭嘅爭鬥中遲咗一秒，差啲就被鬼頭咬住，彈出去唔容易。我支手冇咗，而家拔旗唔得。你哋都剩我一樣最硬淨嘅，我一定要畫出嗰支旗，唔係一陣陣成，我哋都得死。老劉扯咗一粒鬼牙，光頭強扯咗一條夾膊，瘦眼鏡拔出咗腳筋。我將幾樣嘢整成咗一個小骨超。三鬼相互望咗一眼，喜滋滋叫我，咁就即刻而家馬上開始啦。我向外行去，唔遠處師傅已經一手捉住咗故意引開佢嘅鬼頭，但佢黐呢度太遠，無論如何都趕唔過嚟。三鬼大聲催促我，緊緊跟喺我身後。我彎腰，一手攞住骨超，另一手去拔前面三門嘅令旗。三鬼排成一排，伸長條頸嚟睇。話時話快時快，我轉身一個利落嘅回旋，近在咫尺嘅三鬼條頸被齊齊挖開，嚟，緊接住我將手上嘅童子尿全部洗喺佢哋身上。呢一回佢哋再都跑唔掉。我冷笑，鬼最兩一人，你哋只係喺度呃我去破陣啫。咩一伙？我哋係咪一伙？你哋心入面冇點數咩？佢哋慘叫住喺地下翻滾，短時間翻唔到身。之前我用嘅口水壓佢哋，但我本來就唔係活人，自然壓唔住。師傅講得啱，呢種散魂成惡鬼嘅果然麻煩，解決嘅辦法只有兩個，一係等佢哋自己消除怨氣，一係打散佢哋嘅怨氣。我人手將手上支骨超掉咗出去，劈機一聲跌入咗一個尿桶入面。呢三樣都係佢哋身上嘅鬼眼所在。三鬼身上開始漫出惡臭。我冷笑，鬼會益人，但唔好唔記得，鬼亦係人變。劉建文最後一刻唔甘心意道，你師傅喺度呃你，師傅係呃咗我全部都諗翻起啦。其實我一早死咗，喺嗰一次車禍後，我拖住破碎嘅身體返到老噶，係師傅救咗我。嗰陣佢唔知我黐婚，只知我個仔先3歲，唔可以冇爸爸。佢咬危天改命，將我嘅身體縫好，將我嘅死魂生生封入咗散肉入面。師傅用咗自己嘅壽命貼補喺我身上，所以師傅先會睇落平白老咗咁多。人嘅感情都係向下，對仔女嘅愛永遠不計成本。喺如父嘅師傅嘅幫助下，我重新活咗過嚟。但活過嚟嘅我，並唔可以從事接觸陽氣太多嘅嗰啲活，甚至唔可以太準出現在陽光下。師傅故意冇修補我塊面，咁樣我便會下意識避開人群。佢話我個腦唔好，入面少咗好多嘢，唔好做太複雜嘅事。佢叫我捉鬼賣羊，只要搵錢可以維持住細路嘅生活就得。除咗捉羊同避開人群，仲有一個就係唔可以傷害活人。我呢種死魂被我浸染死去嘅散魂會格外恐怖，不死不休。佢要我保持心境平和，唔可以散怨，唔可以散恨，隨遇而安。但師傅唔知，而家出面嘅生活水平已經完全唔同。我一個禮拜一紙羊嘅買賣維持唔到細佬治療費，由原本嘅1個月多租1紙，變咗1個星期多租1紙。常在河邊走，哪有不濕鞋？我身上嘅陰穢氣息越來越多，最終令我亦越陷越深。出面嘅高健已經被師傅壓制住，撳喺公雞血桶入面，冇咗反擊之力，但係耗盡咗師傅嘅全部力氣。我想出去，師傅仲喺度繼續施法，我被困喺咗陣法入面。羊圈出面地下撒咗一圈朱砂糯米，呢個係淨化所用。
隨住師傅嘅施法，佢嘅神色越來越衰敗，手已經開始發抖，終於一口血噴咗出嚟。我伸手拔掉咗，令其掉咗陣魂靈。開藥嘅師傅對我嚟講就好似係一隻渺小嘅螞蟻，食咗個三隻鬼惡念嘅我，而家講唔出嘅強悍。嗰三隻鬼有一個地方講啱咗，師傅係要除咗我。一隻可以操縱肉身嘅惡鬼，同嗰三隻惡鬼一樣，活喺人世就係個貽害。師傅要殺咗我，鎮壓我，只係佢估唔到流傳咗一個惡鬼。呢一刻我神智更加清明，陣燈熄滅，師傅已經快講唔出話。我行到佢面前，伸長出嚟嘅胳膊強悍有力。而家只要我喐手殺咗佢，就唔會有人知我嘅秘密。我仍然仲可以活落去，喺黑暗同陰森嘅角落活落去。你唔係活人，唔應該繼續活落去。師傅痛苦咁講，我當初可以活，而家點解唔可以活？你而家活完咗我嘅歲數，就會活你後代嘅歲數。你唔可以，我點解唔可以？我衝口而出，求生係人永遠嘅本能，更加係死人嘅本能。就係呢個時候，突然傳嚟一聲清脆嘅呼喊，于爽係老婆。見到個仔牽住老婆行過嚟，唔知佢哋點搵到呢度。個仔仍然係面無表情嘅樣，佢邊個都冇睇行過嚟，俾咗個童子尿樽我，然後第二次開口叫咗我一句爸爸。我心入面猛然一震，我個仔同其他細路唔同嘅強，佢嘅神志清明，永遠穩定，絕不抱怨，絕不怨恨。我抬頭望向老婆，佢捉住我指手微微發抖，諗嚟佢乜都知啦。對唔住于爽，我唔知佢死死咬住唇嗰啲錢都係你留低咩？並唔係社區俾嘅捐款，我早應該知你唔會唔理我哋。佢指手冰涼，涼到好似冰咁，呢個根本唔似係活人嘅手。我心入面經過一陣你老婆有啲悲傷咁笑咗笑，換腎治療嘅錢太貴啦，我哋都負擔唔起。我對眼咁樣，指手咁樣，亦根本冇辦法出去做嘢，所以我割脈啦。如果我死咗，小蕊就係孤人，會有孤人補貼。喺孤人院亦會有人送佢去治療。傻瓜，我忍唔住你點解咁傻？你對眼明明嗰日我車禍，你可以避開，你點解要伸手嚟接我？老婆笑，反正被人叫咗一世傻婆，傻就傻啦，只要個仔好，好在佢仲只係散魂，只要返到身體，仲可以活落去。我佢趕住佢走，佢卻唔肯喐，反正我亦係個殘廢，就算活住亦係小蕊嘅負擔。而家咁樣，至少佢話你唔係成日話我好耐冇陪過你咩？我以後都陪住你。我企喺嗰度，乜嘢話都講唔出，所有嘅情緒變咗眼角嘅一滴淚。我突然乜都釋懷咗，片刻我踎咗落嚟。師傅能唔能夠再求你一件事？師傅幾乎油盡燈枯，佢借俾我壽命後，剩翻嘅亦唔多。我嘅身體托你嘅福仲可以用，將我對眼俾小柔可以嗎？嗰場車禍我全身唯一好嘅地方，我個腦都撞掉咗一半，所以好多嘢唔記得。師傅聞言猛然抬頭，我踎低，將個仔俾我嘅嘢放喺地下。我話將你教我嗰啲事教俾我小蕊啦，佢係最聽話，永遠唔會唔聽話，亦唔會講大話。佢可以好好活落去，照顧好佢媽咪，剩翻嘅時間就麻煩你好好照顧佢一下啦。我伸出手，一手戳入咗我嘅心窩。有一種最溫柔嘅殺羊辦法，叫做土心阻羊，就係掐斷動脈，吐出羊心。呢種辦法睡個過程安靜溫柔，冇一點掙扎。我死咗，嗰啲被強接俾我嘅壽命又會返到師傅身上。佢嘅氣息不斷變好，然後一把捉住咗我指手，嚟唔切啦，多謝你阿爸。我最後叫咗一聲師傅，佢嘅眼淚奪眶而出。最後一刻，我慢慢變咗做一隻羊，跌入咗老婆個懷入面。老婆乾涸嘅眼眶入面衝出咗眼淚。整完餅啦，之前你整俾我食嗰重肉餅好好食，肯定可以賣好多錢。師傅難過咁轉過頭，老婆想鬧我，卻冇出聲，喊得仲犀利。一直企喺格黐嘅個仔突然伸手摸住我個頭，就好似我曾經摸住佢個頭咁，自亂簡單咁講唔驚。我無聲向佢講唔驚，人死為鬼，鬼死為賤，人之驚鬼，猶如鬼之驚賤。以後只要需要，我會好好保護個仔，睇下邊隻鬼唔長眼，
黑夜散去，黎明初上，